風車草劇團同埋我哋偷偷記得嘅台前幕後每一位，好衷心咁多謝今日晏晝嚟到葵青劇院睇我哋尾二一場嘅偷偷記得。每一次可以喺劇院入邊面對面同大家一齊同呼同吸，都覺得好幸運。每一次都係咁獨特。再一次好衷心咁多謝你入嚟劇場。我哋問卷希望大家可以花少少時間俾我哋填咗佢。你哋每一個意見都對我哋非常非常之重要，或者你哋可以喺你哋嘅 social media 嗰度寫啲嘢俾我哋任何一位，分享下佢呢個演出嘅感受，或者分享下你自己嘅故事，我哋都會好想聽到。另外，希望大家可以花少少時間睇下場刊入邊嘅每一個工作人員嘅佢嘅名字、佢嘅崗位同埋佢嘅簡歷。因為除咗台上邊我哋呢一班表演者之外，幕後嘅每一位，你哋見唔到嘅每一位，佢哋嘅付出，佢哋嘅付出嘅努力、汗水、創意、愛，唔會比我哋付出得少。所以想借大家嘅掌聲，再一次多謝喺幕後一直支持住我哋場地演出嘅每一位後台工作人員，每晚我多謝每一位。前台監製團隊嘅每一位，同埋頭先劇院，多謝頭先劇院一直對我哋嘅支持，同埋多謝我哋今次嘅 Patrick Sponsor 喺呢個唔容易嘅經濟環境底下，佢仍然 sponsor 我哋呢個演出，多謝 Mastercard， 多謝。台上邊一班好朋友都想逐一為大家介紹，今次有現場音樂，好奢侈，對於一個舞台劇嚟講好奢侈，好深刻，好多謝佢為我哋做咗所有嘅編曲，好多嘢。我哋嘅音樂總監 Mike Orange， 好開心再一次合作，多謝你。跟住隔離一位低音吉他，有嚟自樂隊晚安莉莉嘅阿雞，留意下佢嘅 band 啦，晚安莉莉啲歌好好聽。另外一位按所有其他樂器嘅嚟自樂隊小塵埃嘅 Jonathan， 再一次合作，多謝你。台上邊一班演員都想逐一為大家介紹。首先有飾演 Young Alice 嘅思維，飾演護士長同自己都係呢個演出嘅聯合監製陸欣熙。飾演淑娟，專登喺加拿大翻嚟同我哋一齊排戲嘅胡麗英。飾演羅太，亦都係同時我哋風車草劇團嘅藝術總監邵美君。飾演弟弟，我哋第一次合作，多謝你，陳妍希。飾演家樂嘅，再一次合作，今次佢進步咗好多，多謝你，鄧家傑。飾演醫生 Teddy 嘅，佢係一個非常非常之認真、非常之有才華嘅新演員，大家多多留意佢。Rizzo。咁佢呢個演出嘅靈魂人物係我哋嘅監製，亦都係我哋嘅導演，同時飾演天使嘅阿 D 湯俊賢。跟住呢一位，冇佢咧冇呢個戲，因為佢係我哋嘅編劇同埋另一位導演梁祖賢。最後一位，我哋故事嘅骨幹，多謝你將你第一次舞台劇嘅經驗同我哋分享，多謝你一直嘅信任同埋愛，多謝你嘅聲音療愈咗我哋每一個人嘅靈魂。岑寧燕。
喺度有少少推介嘅。咁我哋完咗呢個 show 之後咧，風清楚咧嚟緊有兩個製作。第一個咧係1月份嘅，係一個新演員劇場。我哋已經清楚幾位咧畢業咗冇耐嘅演員咧，同我哋做咗新嘅製作。呢個戲係個喜劇嚟嘅，叫做時間啱啱好。長康有介紹噶啦。另外一個重要啦，3月嘅我哋有一個新嘅主舞台嘅演出。呢一個戲咧叫做《默契》，係由邵美君編劇啊。呢個戲咧，除咗我哋風車數3支之外咧，我哋仲邀請咗胡麗英參演。另外仲有歌手韋羅莎。呢個戲將會接受大家預訂啦，明天12點鐘，大家可以去到 Pop Ticket 買飛。詳情咧可以睇長開嘅封底，或者留意我哋嘅 social media。多謝大家。多謝我哋嘅 AFM Christy， 多謝你。Thank you。對唔住，除咗搞嗰啲，我突然間個夾到好痛。Sorry， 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係，認真身啲突然間。今次嘅 souvenir 咧，我哋設計咗幾樣嘢啦，咁有T-shirt 啦，咁有tote bag 啦，唔該兩位 model。係啊，高矮都可以孭得好好睇㗎，人有冇身形都好睇。notebook 啦，呢個 print 係我畫嘅，因為我哋排戲嘅時候得到咗嗰個真嘅 iPod， 即係第一代嘅 iPod， 即係當然係壞嘅啦，買翻嚟。咁但係一拎上手就好多回憶，咁所以決定將呢個設計都係用 iPod 去做啦。你設計㗎？我設計係，多謝。如果有啲貨品已經冇現貨啦，咁但係你係可以留低你嘅名字，咁然之後我哋嘅同事咧，即係而家買咗我哋同事之後咧，就會寄翻俾你㗎啦。今次我哋所有souvenirs 嘅收益咧，都會捐去宏福苑火災呢個悲劇嗰度，希望盡到我哋少少力啦。多謝大家支持。再一次多謝大家今日晏晝嚟到尾二嘅呢一場，我哋都好唔捨得。呢段時間我哋都一齊經歷咗個好困難、好唔容易嘅時刻啦。咁我相信我哋作為香港人，我哋只要我哋繼續一齊守護住大家，我哋真心去愛大家，我哋繼續去幫助大家。我諗我哋手拖住手，我哋冇嘢係過唔到嘅。再一次。多謝大家入嚟劇場同我哋一齊分享呢兩個鐘頭嘅時光，多謝你哋，我哋劇場見。